好啦，咁我哋就睇下佢嗰個 interface 先。呢個就係華碩 EEPC 佢內置嗰個 Linux 系統 interface。你見到佢有6個 tab 嘅，第一個叫 Internet 啦、Work 啦、Learn 啦，呢個係 Play 啦，同埋呢個 Setting、Favorite 6個 tab 嘅。咁你見到 Internet 呢個 tab 咧，其實就係話你可以俾你 set 到呢個 Webmail 啊，呢個就上網用㗎。跟住就 iGoogle 啊，跟住 Skype 都有啦 ，ebook 啊。呢個 Google Documents， 即係呢個就係網上面用嗰個 Google Doc 啊，咁其實係用嘅一樣嘅啫。咁因為而家暫時我呢度就冇 level，咁就試唔到上網俾大家睇。咁但係咧，我喺另外一啲review 上面已經加咗一啲上網用嘅一啲 cap 圖俾大家睇翻㗎。咁好啦，我哋試下轉去第二個位，例如 Word 啦。咁 Word 咧就會見到有 accessory 啦、documents 啦、spreadsheet 啦、PowerPoint。presentation 啦、PDF reader 啦，咁呢個就係 Alphabet 嘅。咁 Mail 啦、File Manager、Dictionary 同埋 Notes 嘅。咁我自己試過，其實佢內置嗰個 document 啊、spreadsheet 嗰啲咧，其實就係用呢個 Open Office 嘅。咁你見到如果我已經 click 入去呢個 Open Office 嗰個 Writer 度，咁呢個其實係相對翻呢一個Microsoft Office 嗰個 Word 啦。咁你見到入翻嚟，其實都好相像。個界面都似嘅，咁我開一個之前開咗嘅，之前試打嘅一個 test 啦，例如呢個叫 test 2、test 1，咁你見到其實我係試咗可以打字啦，可以用一啲唔同嘅 format 啦，跟住可以用 table 之外咧，仲可以加顏色啦，可以做到 superscript 啦，即係 subscript 都做到啦。好啦，咁我哋落去下邊睇下，咁其實佢可以插圖像添嘅。咁啊，插咗張相落去啦，所以其實可以做到晒 Word， 即係 Microsoft Office Word 裏邊嗰啲功能嘅。咁我就刪咗呢個去啦。好啦，亦都係 Spreadsheet 啦，同樣地，咁即係相對翻喺 Microsoft Word 嘅Office 嘅 Excel 啦。咁啊開出嚟速度又唔係太慢喎。咁我又開翻之前我係叫做 save 過嘅一個 Excel 啦。好啦，咁你見到其實可以有呢個 fig 可以做到呢個 chart 啦，同埋可以打啲 figure 啦。咁我試過其實 formula 上面係冇問題嘅，可以用到嘅。即係例如呢一個係用一個 formula 形式嘅，見到用 sum 啦、C2 至 C6，咁可以做到一個formula 嘅效果啦。亦都可以用呢一個 table 去畫到呢個 chart 出嚟啦。咁你見呢個 chart 咧就係用咗呢一度嘅 table 畫出嚟嘅。咁就出嚟嘅效果係好相像嘅，同呢一個 Excel。咁所以其實如果你用普通文書咧，其實呢個 Word 啊、Excel 啊可以用呢一個 document 同埋呢一個 spreadsheet 去取代嘅。咁啊問我 save 唔 save 我就唔 save 啦。PowerPoint 一樣啦，PDF 啦，咁其實樣樣都冇乜問題。好啦，咁啊到 Learn 喎，佢咩叫 Learn 咧？即係其實學習啊，因為其實佢 EEPC 咧其實主力做出嚟咧就唔係話真係俾成年人用嘅，咁佢可能 target 喺翻啲小朋友度啦，咁所以佢用 Learn 呢個功能去試嘅。咁我 zoom 前少少先，咁我可以放低部機啦。好啦，咁佢有啲乜嘢學，有咩玩可以計下數啊、畫下圖啊，有啲 web learning 啊，就係上翻一個 web 嘅網站。咁就試下先啦。嗱 ，science 咁唔試咁多啊，試一兩個，有個叫 periodic table，咁即係其實元素周期表咧。咁撳入去就見到晒出翻晒呢個元素周期表，咁可以放大去 full screen 試試。好啦，咁啊出到冇問題。OK， 咁我 exit 翻出去啦。咁 learn 玩完啦，睇下 play 啦。play 有啲咩咧？其實佢有 games 啦、media player、music manager、photo manager、video manager、webcam 同埋 sound recorder。咁喺 game 裏邊咧，其實佢都內置咗好多款嘅遊戲，咁有7款啦。咁我就開一個啊，呢個其實我玩過幾好玩嘅，就係好似係喺度控制一隻企鵝去攞嘢嘅，好得意。咁我試試俾大家睇啦。好啦，咁你控制咧就只不過係左右控制嘅啫。咁佢就攞翻呢啲魚仔嘅，即係例如嗱，有條魚啦，哎呀攞咗佢，再一直咁落啦。咁好啦，唔玩咁多啦，就示範到呢度先。好啦，除咗呢啲 game 之外咧，咁仲有啲咩係 play 嘅咧？咁當然大家最關心嘅就係呢一個
Media Player 啊嗰啲啊。Media Player 其實佢係 support 咗好多種 format 嘅，例如Windows Media Video 嗰啲又 play 到啦，跟住DVIX 啊嗰啲全部都 support 到嘅。咁我就之前咧，我就將部機嗰個 decoder 咧裝埋呢個 RMVB， 咁樣咧即係佢可以播埋 RMVB 嘅。咁可以邊度示範俾大家睇下？我刪咗佢先，去呢一個 work 嗰度開呢個 file manager。咁呢度就慢少少啦。好啦，跟住咧我就入去 My Document 裏邊開一個 video。咁我咧裏邊咧就擺咗幾套 RMVB 嘅戲，例如呢個啦 ，Heroes。好啦，擺前少少 ，Heroes Season 2。咁呢個係RMVB file 嚟㗎，我 double click 佢。哦，唔係呢度，係呢度。好啦，見到係 play 到嘅。大家親切咧，可以放全螢幕啦。咁就所以係冇問題㗎。好啦，出翻去先。咁除咗 RMVB 啊，咁佢內置亦都可以做到 AVI 嗰啲嘅。咁呢個另外一套啦 ，AVI 㗎，大家可以睇下，亦都冇問題嘅。咁就出嚟嘅效果可能唔太差啦。咁同埋大家見到個 RMVB 播放咧，嗰個效果都係幾好嘅。即係其實佢播放速度係叫可以接納到嘅。因為通常如果 RMVB 咧，好視乎你部機嗰個性能嘅。咁呢部機雖然佢係900幾 MHz 俾人 downgrade 到得600幾，咁但係出嚟嘅效果都係幾好嘅。咁好啦，我哋刪翻呢個，去翻頭先我哋玩 Play 嗰度啦。咁好，除咗呢個 Media Player 可以播呢個 movie 之外咧，其實仲可以播 music 嗰啲嘅。咁但係呢度我唔試翻啦。咁就 setting 啦，可以有 NTRS 個內置嘅，幾好嘅。volume 可以 control 翻啦，你控制翻個 volume 啦。咁 instant shutdown 只不過係話你點隨時可以用唔同嘅方法 shutdown 嘅。咁例如我撳開呢個 shutdown 俾大家睇啦。咁其實佢可以有 shutdown 啦、restart、standby 同埋 task manager 嘅。咁就仲有啲咩 add and remove software 咁呢個其實唔係好用到嘅，因為佢裝唔到啲咩 software 落去咁滯。